老爺，你今日去邊啊？你唔好忘記啊！你個銀行嗰啲166000幾呢，係你自己嘅生活費嚟嘅喎。你如果轉出去，咁就冇生活費㗎啦喎。而家係幫你睇實嗰條數，唔係由你亂揈喎。燈油火蠟水電一個月都唔會超過3萬5蚊。你唔好同我扮嘢啦！你所有啲數我哋都同你計咗噶啦，你自己都寫過出嚟嘅。你每3日就半隻雞，你就淨係鍾意食蒸雞嘅啫嚇。咁可以用幾多錢啊？你又唔出街嚇？你呢一個月使多咗嘅錢叫做買一個手提電話，因為你自己訂爛咗你部手提電話，跟住因為你對鞋壞咗，買到對鞋係㗎咋，你冇其他消費㗎啦。總之聽清楚，166000幾就係你7月至到11月嘅生活費一樣㗎。你細我老公細個，你點教佢㗎嚇？俾你咁多就係咁多啦，你自己用就想辦法啦。咁你如果你冇錢再碌卡嘅話，咁你自己要負責啦。因為你撳啲錢出嚟俾人，你唔好唔記得咗，你嗰日趕出去想撳錢，跟住你撞車啊，連個天都唔俾你去做呢件事，你自己諗清楚。總之我做新抱嘅嚇，我老公做細仔嘅，淨係可以幫你睇住條數，你唔使同我講燈油火蠟。你燈油火蠟一個月都用唔到75萬，但係你轉咗75萬俾人嚇。你唔好再話冇啦，銀行嘅 statement 黑字白紙人喺嗰度，除非銀行講大話，咁你可以告銀行喎。你無啦啦你嘅戶口少咗75萬嘅嚇，唔合理喎，啲錢留低自己用。我都勸你啦，唔好咁糊塗啦，唔好為人哋勞氣，唔好人勞氣。唔好咁糊塗啦，唔好咁冇智商啦，去思考下你做嘅嘢合唔合理啊？75萬、45萬、20萬嚇43萬咁樣揈出嚟俾人，你唔好話冇啊！銀行嘅 statement 清清楚楚寫喺嗰度，一張張現金嘅數出咗去，一筆筆現金嘅數出咗去，冇可能係錯誤嘅。一係我幫你聯絡律師去告銀行啊，因為你啲數你出咗去幾十萬、幾十萬、幾十萬咁樣出去，你話冇，咁就唔合理啦，咁就要叫律師幫你去告銀行，我幫你聯絡啊。